聽要聽。將青年的你就了，西出馬呀。我喺上邊1樓2樓2樓，OK。我唔可以上去我朋友個屋企喎。好似影彈咗啦。我要過去食間文啦，拜拜。家文屋企，家文屋企同你去啦。我唔使啦，我自己去啦。唔得啦，要企。我係爸爸，我係爸爸，你係媽咪。我南去廣州啊！對唔住，你去廣州先。廣州喺度。你要搭車先。我上車啦，你喺度。我快就我傾完偈啦，好快。我搭車啊！大佬，你可唔可以上去我朋友屋企嘅喎？我要搭車啊！佢已經去。紅圍站啊！紅圍站，開始啦，落車啦，你返屋企啦。紅圍站要訂票喎。你攞埋喎。哎呀，我唔得啦。你揾成家樂。由於乘客太多人，我絕對要3門。好啦，我準備上車。好，搞掂。其他蔬菜。拜拜。
開翻個門。由於乘客太多人，準備要人於直地。你起商場啦！你上第一層啦，係商場啦，細。咦，係喎，死！嚇呢一隻？我打開個門啫。哼，死咗！絕對要快啲用。嚇！我有2400嗰架巴士。由於乘客太多人，所以絕對要乘肯駛唔開啦。開返個對門先。我喺大型巴士度啊！呢個冇聲㗎。好啊，唔該晒啊！我到時候叫我仔帶佢過去馬路嗰邊，你樓下嗰個小巴站嗰度。你出門話我知啦，我叫佢帶落去，因為佢返學嗰時候，我細嗰個未瞓醒嘅。喂，細佬，你邊？一個月幾時交啊？我都未得閒做。係喎，我知道，拜拜。細佬，大陣間時咧喺下邊媽，我飲咗啦。阿奶到你啦。我講嘅 E-Dragon 咧，話咧，就到話玩車了。一打係 E。我原來冇錯。啱同人衝嗰架車。俾我，喂，記住喎。啊！搭咗呢架車咧，我要開返個對門。開唔到嘛？開唔到就話出去咯。好快㗎，3係好慢㗎。係啊，依個係 E-Dragon 車嚟㗎。停嘅，好啦。咁我喺2500米米士6個 Railroad Pack 嗰架米米士車。由於我要撳返個掣，所以我撳嘅係誠懇駛。因為由於車窒手掣，頭先手掣我開唔到，由於手掣已經開到啦，開出面個咯。
啲行李架嚟嘅，覺得東上機場先用㗎。又死呀！唔得。搞掂，一架係呢度 S。呢架車好渣。真實啲講，真實咁樣講呢，都係好難嘅，驚入咗去啊！因為我哋冇揸到呢活日而死嘅。好啦。嗰啲機場巴士嚟㗎，地下嗰啲係木板，你講笑嘅。其實呢啲車呢，其實因為咁整聲嘅。到嚟依架車呢，好難揾嘅，所以依架冇點擊嗰架到行時巴士停車場嘅嗰個兩個階磚，千祈唔好入去個 Star Express。我而家揾緊 SKB，係另一種另一版本嘅，新版本係唔係新版本 SKB。我架全部都係 SKB 嘅，嗱呢架 S，嗰啲 SKB 新境巴士 SKB， 我哋撳一下咧，都係買米屎嘅 MMC 啊，因為嗰度講個買米屎咧，就係 MMC 嘅意思。我唔知點解佢 MMC 係咁樣啦。
寫住話歡迎乘搭星景巴士。下一站係今年咩 ？Next station is Exeter。下一站是焦點，請緊握扶手，遵守的handle，請緊握扶手。杏園廣場。The next stop is Henley Plaza。呢陣時，henley廣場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le。Please hold the handle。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le。請緊握扶手。呢個好特別嘅，我推俾你睇。我推出嚟俾你睇啊！呢個好似我叫佢推車咯。有好特別嘅 B9TL， 你睇呢個好特別㗎，我試㗎，點嘗試啊？嘗試揸啦，嗱。哇 B9TL 我最見嚟嘅，到呢個。好常見。
別嘅。呢嚿系統同嗰啲嘢都好特別嘅，係咯。嗱 B 9 T 我講咗啦，好啦，到我愛嗰架啦。點算？我撳咯。因為上層嗰個乘客巴士嗰度咧係冇得入嘅。嗱，呢個係真正嘅關門啦。呢個之前珍藏版嗰啲咧，真係好難玩㗎。啲出牌唔畀我出牌嘅呢度，我自己定咗牌㗎。下一站係我嘅 Arrow 500米士。呢個。真係唔想睇啊！但係啡色嗰啲咧，但係再畀你介紹，因為呢個介紹已經冇限㗎啦。又到我玩個開門。喂，邊個又閂燈啊？我喺度㗎。喂！喂啊！哎呀！我哋閂門啦，你。原來呀。那個 View B 唔出牌住啦，依家有冇牌出㗎？呢個就要出個牌先，教你一種方法。如果你咁個樣咧，真係放唔到啊！開閂門先。嗱，記住呢一架巴士咧，我介紹俾你睇啊。嗱，你要撳翻嗰個地圖，然之後就撳咗嗰條線，記得呢度都要。哎呀，自己跌咗落去，剛剛冇攞到手掣啫，因為剛剛冇拉到手掣。用翻路線啦，用嗰啲路線，呢個好難㗎，錯晒。撳翻嗰度，記得後面有 Y 同埋 C 啦。嗱，呢
呢個就搞掂啦。要撳翻相關路線㗎，唔准撳。撳翻呢啲公司有其他路線嘅。哎呀，唔記得咗落，好啦。然之後咧，呢一個嘢咧好特別嘅，係全部都係座位嘅。我個介紹啦，唔好講咁多道理啦。我要落個車先。好啦，打開咗門啦。因為冇用㗎，唔知打我個名啦。呢個12020，比較短嘅120啦，但係嗰個確實係呢度嘅，我唔揸啦。唔講咁多就係廢啦，我哋準備開始啦。好啦，廢話少講啦，係咯。呢個好少有呢啲嘅，呢120咧，嗰啲車咧係咁嘅樣㗎，好似之前我坐嘅 B8L 嗰個行道嘅，係點樣？知唔知我行道啊？D042咯，前面加個 at 㗎，如果冇加 at 嘅話咧，行唔到㗎。嗱，準備。呢個後面段啫，好啦，下一架 B7RLE 啊，呢個又特別啦，古怪自己抽中啦，嗱呢個。先佢咪講啦，嗱，好啦，快把小講，快啲開門啦，又，你啲有打開，你快啲撳快開啊！陣間佢又自己閂咗，重新打開啦，快手啲啊呢度，太細細啦。唔好攞出去啊！我唔鍾意攞出去啊！好啦，準備開門，快手啲。嗱，呢架 B7RLE 就搞掂啦。下一架係到我 V6X。咁特別嘅，有 V6B。白色燈啊呢個，唔係哦，知道你嗰度白色燈啊，白色燈可以放喺呢度嘅。閂咗門啦，嗱，你知道嘛？ Yes。
好啦，快啲講啦。唔好入啊！千祈唔好入。一跳開話會死啊！因為我係 iPad 版主客嚟嘅，唔係電腦版主客啊！你跳落去唔？如果電腦版跳下嗰啲咧，唔會死嘅。如果 iPad 版嗰啲跳落去咧，即係代表冇揸到，會死噶。通常撳唔到嘅。好啦，呢架車。嗱，依家我講咗啦，整牌啊！係嘛？真係唔得。呢假牌嚟㗎。應該試嘅話咧，電腦版會容易啲。iPad 版嗰啲唔容易嘅呢度。好啦，因為 Windows X 嘅，唔係 Windows X 啊，唔係 Windows X 啊。呢架次次放錯晒嘅，嗰架就係 AD 巴士。AD 千祈唔好踩，千祈個手掣唔同㗎，因為個手掣咧都要撳黑色個掣先有嘅。電腦版嗰啲可以 share 我嘅。好啦，唔講佢啦，快啲講3樓。好啦，好啦，進行路面測試。嗱，呢架車好抱歉，呢架車太好抱歉啦。呢架好抱歉啊，呢架車。嗱，搞掂好抱歉啊！我驚我死啊！呢個叫我死嘅。而家咧，我會下呢個啦。再加試一次，好啦。你有冇坐過呢架咧？有冇驚我啲遊客咧？到底咩事啊？開咗閂嘅。點解會閂門嘅？唔係紅色就係開門咩？係自己閂門。你搞笑啊！集洗晒啦，好啦，快話少講啦，好啦，你準備快啲少講啦，好啦，下次見啦，好啦，拜拜。哎呀，架車又走啦，好啦，好啦，唔好意思啊。
司機，因為好抱歉。司機，停。好啦，準備上車啦。好啦，準備坐好啦。好啦，揾間位坐啦。唔嘥時間，準備坐車啦。好啦，費事講啦。好啦，我坐人哋架車啦。好啦，褪車啊！呢個好似我話嘅新界東㗎。呢架呢，好似係要佢嘅方向盤嚟㗎，電腦嘅方向嚟。好啦，我準備廢話少講啦，揸住人架車就知啦。呢度又係黐線㗎，揸架車做乜嘢啊？好啦，大家少講，好啦，揸車當乘客咁落啦。嗰度，架車唔好玩啊！你踢我做咩啊？到底你黐線啊？你做乜嘢啊？下次再見啦。好啦。架車唔嚟啦，好啦，準備再見，拜拜啦，好啦，拜拜。